逢星期一至五晚上11點半到凌晨1點，恐怖在線。Happy New Year！ 2019年，大家新年快樂，繼續黐住支持恐怖在線啊！好，希望大家新嘅一年嘅來臨嘅説話，一切順利，身體健康。記住都要繼續支持我哋啲小本經營嘅獨立嘅網上電台 mmonpoon.com 啊！咁希望大家繼續啦。如果真係覺得我真係唔想付費睇啦，咁另一個支持我哋方法咧就係睇多啲我哋嘅 YouTube 啦。大家都知㗎啦，因為咧只要我哋 upload 啲片上 YouTube 嘅説話咧，如果你能夠睇晒成條片啦，睇埋啲廣告啦，咁對於我哋亦都係有一個 indirect 嘅收入嘅支持嘅，係啦，我哋而家有某部分嘅收入咧，都係嚟自呢條 YouTube 嘅 channel 啦。只要大家睇多啲，我哋 view 數高啲嘅説話咧，係真係幫到我哋啦，喺收入上邊咧有一啲嘅來源嘅。記住喎嚇，唔好 skip 啲廣告啦嚇，咁睇多1-2分鐘咁樣啦，好嘛？當幫補下咯。如果你唔支持我哋嘅月費計劃的話，其實咧即係我哋條 YouTube 嘅 channel 咧，而家睇落去啦嚇，都開咗幾年啦，人數係啱啱喺過去2018年咧係有上升嘅。都個比例係快咗啲啊，比以前係快咗。但係咧，相對其他嘅 YouTuber 嚟講，我哋都仲係一個 BB 仔嘅階段啦嚇。因為我哋而家都未夠9萬人嘅，即係 subscribe 都未夠9萬人。但係相對香港好多嘅 YouTuber，我都唔好講世界各地啦，佢哋可能分分鐘有10幾廿萬啊、幾廿萬啊嗰啲咁樣啦。咁佢哋每一條 YouTube 片咧，可能係1日2日就已經超過10萬8萬咁，即係都好多。咁佢哋可想而知佢哋收入都幾可觀嘅。咁所以咧，我哋都要慢慢繼續努力嚇，務求將我哋嘅 YouTube 片咧係多啲人去睇啦咁樣啦。咁講一啲 YouTuber 第6位呢條片咧就關佢事啦，因為呢單嘢都幾得意嘅。其實我就唔認識呢一位嘅 YouTuber 嘅本來，咁但係咧就有好多人啦嚇，可能睇佢哋啦，又睇我啦，咁睇到呢個 YouTuber 咧，就曾經住咗個地方咧，就話：我哋原來住咗個凶宅喎，咁樣嚇鬧鬼喎。到走嘅時候咧，佢就拍咗啲片咧，就我哋呢間屋咧有啲乜咁樣。咁跟住有啲人咧就 forward 咗條片俾我，話：喂，不如 Edmond 你揾下佢哋傾偈啦嚇，了解下佢哋呢個凶宅係點樣啦嚇。咁於是咧咁樣嘅穿針引線底下咧，咁真係聯絡咗呢位 YouTuber 喎。而我咧未見到呢一個 YouTuber 之前咧，我就喺佢條片裏邊嘅資料啦，我就知道佢原來住過邊間屋，於是我自己一條友嚟走咗上去揾下佢嗰間屋啦咁樣。跟住 YouTuber 就睇到，原來我去揾過佢間屋喎。咁所以咧就促成咗咧，佢有一日咧喺8月16號嗰晚咧就上咗嚟我哋節目咧，就講翻佢喺馬頭圍嗰間屋嘅事件啊。記得嘛？冇錯啦，就係啦 Sunny 同埋 Creamy。第6位。嗱，其實我嗰日咧就晏晝就走上去啦，可以睇翻小片啊咁樣啊。你有冇睇過？有睇到啊。係啦，咁我就我諗住點樣入去咧？咁啱有人裝修喎，咁順理成章就行咗入去啦。嗱，由於我知道上邊嗰個空宅係幾多樓嘅，因為佢有寫出嚟嘅空宅網，咁我就一影即係一嘢就上咗15樓啦。係啦，咁就揾，但我就唔知邊間嘅。咁後來我影咗翻嚟之後咧，原來我有一個識嘅圈中朋友咧，佢就都係住喺呢度。住喺15樓，佢係應該樓上少少。佢話當時呢嗰間單位發生爆炸事件，佢睇住添。我聽到，係嘛？佢話佢自己爆炸大鑊。係啊，佢住身邊度有事啊？咁我知原來就係呢一層樓啦。咁但我唔知你住邊層噶喎。咁就係好勁啊！好勁啊！逐層落去，我就逐層啦。係啊，冇辦法。如果我吹水，跟住我話其實我住樓上，咁你咪摸門。係啊，摸門。好彩我夠誠實。係啊，我哋都誠實派。係啦，咁我就一路行啊，咁邊個咧？結果就俾我認到呢個單位啦，就喺呢度啦。哇，真係有一大陣臭味咯，係好臭，好臭。你見到隔離係會有啲香薰擺到㗎，但係完全冇用。香你哋擺㗎？唔知邊個擺㗎？係咩？我懷疑係上一手擺，但係我哋冇掂過，係唔敢4年都冇掂過佢擺。仲香，已經臭埋添啦，係嘛？喂，其實你哋住喺度嗱，應該係新嘢住先嘅間屋。我住先嘅，係啊。你完全係唔知嘅？我完全唔知嘅，冇留意過。因為其實我睇呢個單位之前咧，我自己睇咗都3個單位嘅，即係呢個第4個咁樣啦。係嗰3個單位其實我入到都好唔舒服嘅。有一間就本身入到去已經臭啦。
即係勁臭啦又係。跟住然之後有一個咧就入到去有啲暈暈地喎直頭，跟住有啲人好頭痛啦，覺得好唔舒服啦。總之間我都覺得好唔舒服嘅。有一間直頭覺得好似有啲人喺度跟住你咁樣。你有感應㗎？從來都我冇㗎，不嬲都冇嘅，即係覺得好似好唔舒服啦。總之就係跟住，所以我就睇間我就最舒服嘅。我話唔好諗啊，租依間又幾好啊，我覺得咁樣樣又近，因為其實最主要近我親戚啊嘛喺度，我阿婆近我阿婆啊嘛，所以我就可以成日睇我阿婆，咁我就揀咗呢度啦咁樣。咁但係平唔平租㗎當時？都平㗎，都平嘅，係啊，都平嘅。比相對起其他都係平㗎。其實都係平㗎，因為隔離就出事單位嘛。咁我嗰陣時唔知，咁我唔知㗎，我覺得又平租咁樣，咁我就揀到啦咁樣。好平，其實真係好平好平。有冇平1/3？因為佢加咗幾次租嘅咁多年，最一開頭嗰陣時8000零蚊㗎，係啊。咁市價咧？市價其實都9000幾1萬㗎。好多時候嗰陣時都係啊。OK，咁啊，即係後生仔冇理呢啲嘢啦，係啦。我睇你條片就話，其實你唔係個 friend 上嚟話有感應咧，根本你都唔知有呢件事，完全唔知，係嘛？同埋我 friend 話有感應，其實因為佢又成日都嬉皮笑臉講笑，即係傻傻地咁好似，咁所以佢咁樣講嘅時候，我都覺得佢講笑啦。即係同埋好多人一嚟到見到咁樣嘅屋，可能都會講哇好驚啊咁。係，亦都唔係話有感應咁樣。但我又覺得冇乜所謂平租咁樣。嗱，但係直至有啲嘢就係咁古怪㗎啦，就係你哋一唔發現咁就當冇事啦。但係可能話一搬走就好似有啲嘢啊，諗翻轉頭 flashback 翻，咦又好似唔係冇試過喎咁樣係咪？係啊，冇錯。試過咩發生過咧？我成日拍啲都市傳說嗰啲影片啦，係咯，即係有啲一個人捉迷藏啊咁樣嗰啲，好邪釘嗰啲嚟㗎嘛。咁嗰陣時其實我拍過2次嘅呢條片。咁呢條片點解我拍2次？第一條片我第一次拍嘅時候咧，係我啱啱開始拍片，我想嘗試拍呢啲咁嘅片嘅時候，冇人睇嘅，得50個人睇，所以我就鏟咗嘅。咁跟住我又拍到第2條，2條片都同一即係咁正常嚟講，劇情冇理由一樣噶嘛。你玩即係咁樣，咁但係佢就都係眼燈會斬。係，我有間台有盞好大，即係好似呢啲咁嘅，跟住嗰啲燈就喺度斬。嗱，應該我哋可以 cap 翻出嚟嘅，因為你有一條片就講呢個兇宅嘅時候咧，你就攞翻舊片出嚟噶嘛。咁我都揾到少少，嗱，咁啊都可以一齊睇下當時揾翻出嚟㗎，係啊，係啊，俾大家睇翻㗎。嗱，我哋一陣間先至再講你翻去舊屋拍嘢嘅時候嗰啲怪嘢啦，係咪先？但係就係話你拍都市傳說嘅時候。唔係呢度係嘛？唔喺度，後啲。呢個係舊屋嗰度咯。呢度係舊屋，講緊當時啊嘛。翻去係啊，翻去嘅時候就支咪好似俾人揞住咗咁樣。係啦係啦，咁樣揞住咁樣。後來先知嘅啫，剪片嗰時先知。我哋好清楚聽到啊，好似有層沙咁樣。係啊，即係咁。但係支咪從來都冇事，係咪？即係不嬲都唔會有啲咩。好啦，嗱呢度。啊呢度係啦，呢度咁又成日都會有啲好奇怪嘅嘢啦。我睇翻燈斬啦。應該要揾翻嗰條片先會睇到，更清楚。係啊，嗰條片會更加清楚。哦，好啊，咁大家可以上翻你哋嘅，可以上翻去睇下。總之就係拍緊呢度嘅時候，係啦，係啦，就個燈閃嘅。係啦，又會有啲點蠟燭嗰啲咧，咁佢就會係錄到咧，係會有人咁樣吹佢蠟燭啦。有冇熄到㗎？個蠟燭咁樣喐咯，激動咁樣喐，但係有人喺個咪嗰度吹咯，又係。聽即係都有睇啲片度，都市傳說啲片度都有，但係嗰陣時都成日都會覺得係可能係咁啱啊，又或者係可能唔知點解啊咁樣嗰啲。係啦，第6位就係呢條片啊，個嘉賓咧就係 YouTuber 啦，Sunny 同埋 Creamy 啦，咁啊個標題就話住正碼頭圍兇宅隔離，原來好多怪事，咁令到咧呢條片咧係啦6位數字啊，即刻咧就變成101464個 view 啊！直至我哋咧截數為止，超過10萬啊！呢條片啱啱去到另一個 level 啊！咁呢個數字對我哋講都係非常之鼓舞啦！呢條片去到10萬都算好多噶啦，對於我哋呢一個初生嘅 YouTube 嘅 channel 嚟講，咁其實都係嘅。咁點解即係呢啲叫少少以即係借力打力啦？咁我亦都因為知道我呢條 YouTube 片咧，未必係好多後生仔睇嘅。可能後生仔未必認識我咁，但係好多都係睇下Sunny條片嘅喎。咁自從呢條片出街，或者我邀請阿Sunny上嚟之後咧，有時喺街咧，好多朋友話：我睇到Sunny條片啊，見到你啊咁樣，係因為咁嘅關係嘅。咁跟住可能佢哋就 subscribe 咗我哋呢一邊啊咁樣。咁所以係咯，雖然我喺呢一行都做咗咁耐時間，但係有時未必接觸到唔同嘅一啲嘅階層嘅朋友，尤其是比較後生啲啦咁樣。咁所以我都好多謝Sunny佢哋肯上嚟傾下偈，咁令到
佢嘅觀眾又認識到我哋啦，就互相幫下手咁樣啦。同埋我都知啊，Sunny佢呢條片講話空宅嗰條片咧，都係啦，都好多人睇。咁所以靈異嘅嘢其實都某程度嚟講啦，對好多人都係有一種嘅點樣講啊？即係好奇啦嚇，要驚又要聽啊咁樣咯。咁啊，多謝佢哋啦，肯上嚟傾偈，亦都帶熱到我哋呢個 channel 啦。當時係多有人去睇或者係 subscribe 嘅。好啦，第6位講完之後，跟住落去呢個職業嘅朋友所講嘅故事，大家都好中意聽。第5位，冇錯啦，係一個咩職業呢？就係地產經紀啦，因為地產經紀亦都食翻頭先啦，第6位啊嗰條馬頭圍嘅空宅啦，因為地產經紀基本上係會知邊個地方係空宅，而我哋亦都成日會租樓啊、賣樓啊即係周圍住嘅時間咧，都想知究竟個地方有冇發生過呢啲事噶嘛。咁有時你話上啲空宅網咧，基本上未必咁清晰知道晒所有嘅資料嘅，咁所以好多時啦都會要打探下其他方面嘅資料啦。原來啲地產經紀咧佢先知過咁樣，咁所以地產經紀所講嘅故事咧，大家都會中意聽。嗱，佔據住第5位嘅啦，就係呢條片啊，喺5月2號上 YouTube 嘅。咁啊，當晚應該冇嘉賓，咁但係就有位嘅朋友啦，電話裏邊講啦，呢個地產經紀原來好多鬼故，包括咗青衣嘅青衣同埋黃埔嘅呢2個地方嘅，因為2個地方都係好多人住噶嘛，啲屋苑地方嘛，咁所以咧咁多人睇啦，109250個 view， 佔據住第5位。聽翻呢個精華先，可以講翻青衣一帶嗰幾個屋苑嘅啲靈異事件喎，係嘛？咁我或者講翻上次美景花園嗰單先啦，係啦。咁咧話説咧嗰陣時咧就其實都入行唔係好耐嘅咋。咁啊跟住走去幫個業主租咗層樓啦，租出去。咁大家喺度傾下偈嘅時候咧，跟住後尾咧講開佢話佢其實咧我自己咧自己住嗰層樓咧其實有鬼㗎咁樣。咁我心諗唔係啊嘛，你點會講呢啲嘢俾我聽啊？係咯。咁我都想八卦下啦。咁我咩事啊？咁樣。咁佢咧就講翻咧，佢嗰個 BB 啊。咁我唔記得幾多歲啦，因為都講緊10幾年前嘅事噶啦。咁但係應該可能都係啲2、3、4歲咁上下嗰啲小朋友啦。咁跟住就同佢講啦，媽媽，你睇下窗出邊咧有個公仔人頭喺度飛下咁樣。咁你阿媽咪睇下咯，咁樣，咁但係當然見唔到嘢啦。係啊，係啦。咁亦都咧，其實咧，嗰個同我傾偈嗰個業主咧，都同我講，佢話其實佢好奇怪㗎，住喺呢個單位嘅時候，佢話佢自己咧都會唔知做咩事咧，可能坐喺屋企睇電視啊，定係唔知即係總之冇乜嘢啦。個情緒喺好正常嘅情況之下咧，無端端自己喺度流淚咯，喺度喊，好似好慘咁樣樣。咁就覺得好，即係可能覺得啲嘢好古怪啦，咁樣發生啲嘢。咁跟住後尾佢咪搬咯。咁搬走咗之後，其實亦都冇聽到話小朋友話見到有啲公仔頭喺度飛嚟飛去咁樣咯。喂，咁我想問你啦，嗱，你話你同佢做咗單生意噶嘛？咁係咪就係賣咗嗰等樓嘅時候，即係嗰層嗰個單位嘅時候話翻俾你知啊？原來呢單嘢唔係係另外一個單位。另一個單位嘅，佢住緊嗰個嘅咁樣。佢住緊嗰個，佢嗰個單位咧就望山嘅。咁同埋咧，我嗰陣時都聽啲人講咧，其實望山嗰啲單位咧都係邪啲嘅。會唔會係個風水問題咧？因為嗱，第一，即係如果你望山咧，個壓迫感比較大啲嘅，同埋你冇嘢睇嘛，係啦，好黑，冇錯啦，係啦。係啊，同埋好似有啲唔知係咪嗰啲電纜嗰啲咁樣樣喺度個。好近嘅咩？你哋好似係，我唔記得好清楚，印象之中就係。咁我就聽你哋講，好似話風水都唔係幾好咁。係㗎，你電纜嗰啲，你咁多，即係可能有輻射啦。係啊，我唔敢肯定係咪真係有啊，好似印象中係啦，因為真係好多年咯。係啊，OK，咁樣咯。好啊。咁如果另外一單，你想我講翻我做黃埔嗰度啊，定係繼續講翻青衣先？黃埔我哋稍後時間等啲黃埔友等多陣先，係啦。OK， 好，冇問題。咁啊，跟住講翻一個咧，就係我同事嘅經驗，即係佢哋發生嘅經歷嚟嘅。咁啊，之前亦都講過啦。咁
嗰陣時就賣樓花，就係一個叫做海欣花園嘅屋苑啦。咁啊，跟住之後咧就收樓啦。咁陸陸續續有啲業主咧就會放啲鎖匙啊咁樣出嚟啦，係咪？咁我哋大家收到啲鎖匙，梗係要去睇下，即係要去第時去介紹俾個客噶嘛。咁我個同事咧就攞住啲鎖匙咧，就上去其中一個單位去睇樓嘅時候，一開門，哇！跟住佢就真係驚到不得了啦，即係見到咧當時候咧地下咧就滿布啲啤酒罐啊，即係係啦跌晒落地下咁樣，咁啊已經覺得仲係咁樣嘅，跟住後尾咧佢再睇嘅時候咧，就發現咧，我上次我喺 email 都講錯啊，其實咧佢係啦，佢係見到咧嗰張叫做人哋嗰啲靈車係啦，靈車嗰啲車頭相啊，咁嗰張好大張噶嘛，嗰啲相係啦，咁就見住就見住哇，有張咁嘅靈車嘅相放咗喺個單位度咯。但係佢零零舍舍擺咗喺度，定係可能係唔覺意擺咗喺度？佢唔係刻意擺㗎嘛？知唔知啊？我唔知啊，因為呢樣我冇問啊，即係佢哋佢咁去講翻俾我聽，咁我講翻出嚟咁樣嘅啫。咁總之佢就見一打開門，見完啲啤酒罐咧，就見到嗰個靈相就放咗喺面前啦。咁跟住咧，佢咧之後咧就話，發覺咧覺得嗰張咁樣嘅車頭相咧，佢嗰隻眼啊，係咁好似跟住佢咁樣走，係咁望住佢噶。咁所以跟住佢就咪之後即刻閂門走人啦。哇！真係夠恐怖啊，大佬，恐怖啊，係咯，你哋仲有啲哇嗰啲啤酒罐啊掟晒落就喺地下咁樣，就將咁樣無端一打開門就見到張車頭相喎。喂，但係業主冇理由咁樣放噶嘛，係咪先？你諗住正常就係咯，唔會㗎，你嚇鬼死人咩咁樣係嘛？咪可能或者佢太傷心啦。咁我未交代佢到最後啊。咁就係原來事後咧就知道嗰個業主兩個人即係兩公婆啦，就諗住買嚟新婚自住嘅。咁點知咧之後咧就喺未收樓之前咧就難產死咗。係你講。咁可能係唔知係咪因為傷心過度咯？係啊，即係依樣就唔清楚咯。即係佢放咗呢個單位嘅時間冇幾耐。佢喺未收樓之前就話已經係難產死咗噶啦。係啊。OK。咁所以可能就係咁樣，可能或者啱啱入伙前咁樣，咁佢咪有將佢嗰啲車頭相咁樣擺喺個單位度喎，咁樣掛唔知啊。咁到最後呢個單位租唔租得出或者賣唔賣出咧？咁唔記得咯，亦都冇追究咯，嗰個最後嗰個情況咯，係咯，即係聽佢哋講完就算咯。OK， 好啊，呢個都得人驚啊，真係驚啊！雖然你唔知係咪凶宅定係乜嘢，但係你咁樣嘅陳設，你都唔夠膽再有地產手上去再睇啦，係咪啊？咁樣係正常都係咯，冇理由咁樣搞啲咁嘅嘢㗎。不過我諗佢真係可能傷心過度。所以做咁嘅行為唔知啦。OK， 好。其實聽翻呢個個案咧，我都覺得都幾凄酸啊。關於即係青衣嗰個，尤其是就講到一對夫婦咁樣諗住買屋，咁點知咧阿太太喺未搬入呢個新屋之前就已經係難產死咗啦。咁樣個先生就太懷念佢啦，咁於是咧就喺間屋度咁等咗一張大頭相喺度諗住紀念佢咁樣。即係凄酸嘅，但係凄酸得嚟又真係恐怖啊嘛！大佬，人哋嚟睇樓，竟然間見到張大頭相，你唔驚啊？啱唔啱先？即係其實都幾難想像嘅，冇理由擺喺度噶嘛，係咪？咁所以我唔知間屋而家有冇機會再租出啦。因為如果一路擺喺度嘅説話，咁嚇鬼死人㗎，冇人夠膽租㗎，啱唔啱先？即係紀念埋紀念。如果你都想係咧出租間屋或者買間屋嘅説話，就唔好咁擺啦，咁樣啦。好啦，呢個個案都幾深嘅印象啊。咁佔據住第5位啊。好啦，跟住落嚟去到第4位係呢條片。嗱，呢條片咧，我要好多謝我嘅表弟，係佢當日話翻俾我知嘅。其實我同佢哋都唔係話成日見嘅。最近即係touch wood啦，喺2018年啦，就佢爸爸走咗啦，咁我哋有時就係咁樣嚇，啲親人咧喺啲白事啊、紅事咁，即係先至見下面啦。咁佢講翻佢做一間尖沙咀酒店嘅個案，我覺得哇都幾恐怖喎，牽涉到
酒店嘅外籍高層遇到一件怪事喎，咁佢就肯喺電話裏邊同我傾啦。結果呢，就令到呢條片成為咗2018年喺我哋嘅 channel 裏邊啊，佔據住呢個 view 數呢係11萬幾啊，11萬070一個 view 嚟啦。第4位。好，咁就點咧？有啲貨交下係嘛？最近都係啊，咁啊講翻就應該大概都係有成差唔多27、8年前㗎啦。咁唔係最近咯，好耐咯，好耐㗎啦。因為嗰陣時係做酒店嘅，咁咧就喺一間都喺香港都幾出名嘅，喺尖沙咀就某酒店啦。嗱，而家冇咗間酒店就可以開名嘅。冇咗啦，咁咪佢有嘅喎，但係就唔喺嗰個路。係喎，咁冇啦，咁冇啦。好啦，係咯。喺尖沙咀而家變咗一間英文字頭嘅 shopping mall 啦。係啦，冇錯啦。好，係啦。OK。咁咧就嗰陣時咧就其實咧就出現咗即係最刻骨銘心嘅咧就係有2單嘢嘅。咁啊，首先講第一單先啦。係。咁啊嗱，有一晚咧，咁我就翻通宵嘅。係。忽然之間咧，有一個外國人。咁就近乎係全身赤裸，冇着到衫，淨係褸件浴袍，都未綁得好嘅情況底下，佢衝落嚟 reception，佢就要求轉房。咁問佢咩事咧？佢就話有鬼。佢淨講話有鬼 ghost 咁啊？係啦 ghost 啊！咁佢就即係好。已經係見佢係成個人，你知白人啦，仲加上面青青嘅，真係直情好似光管咁嘅款㗎啦。咁就要求轉房。咁當然啦，咁做酒店嚟講嘅就唔會話拒絕個客嘅，除非真係 full house 嘅啫。咁就同佢安排轉咗房先啦。咁就話嗱，你而家你上房執翻好自己嘅嘢，咁我哋幫你安排轉房啦。咁佢就話唔好啦，你而家俾一間新嘅房我，你哋幫我入去執嘢。驚到咁啊！我唔會再翻去嗰間房㗎啦。OK， 係。咁照咁樣嘅情況底下，咁我哋亦都係即係安排咗去另外一間房啦。咁就揾同事上去同佢執好晒啲嘢之後咧，就送過去佢自己住緊即係新嗰間房俾佢啦。咁舊間房咧，咁我哋亦都要入去 check 一 check 究竟係發生咩事㗎。咁當時入到去咧，嗰個洗手間入邊咧，嗰個即係個 shower room 咧，即係嗰個花灑嗰度咧係冇熄到嘅。咁成個洗手間咧都係即係好多水蒸氣喺度嘅。咁當時我哋見到嗰個即係洗手盤嗰度嗰塊鏡咧就蒙晒嘅。嗱，我想問你都喺現場㗎嘛？我都喺現場。你直情係目擊成件事嘅。係啦。好，明白。咁就當時係同埋邊個咧？就係一個light manager 啦，同埋一個 security 啦。咁我哋3個人咧就上去呢間房，咁即係睇一睇嘅情況啦。咁就講翻就頭先就話成個洗手間都係煙霧彌漫㗎啦，即係啲水蒸氣。咁咧就發覺嗰個鏡上邊咧就寫住 How are you？OK。咁嗱，當然啦，我哋做酒店咁多年咧，呢啲咁嘅即係所謂嘅伎倆咧，我哋都知道啦，攞洗潔精寫咗落去嘅，咁其實啲水蒸氣一蒸就會現出嚟嘅。冇錯。咁當然我哋就第一時間就熄咗啲水先，閂咗佢，咁啊跟住咧就等間成個洗手間咧就清，即係冇晒霞氣啦。咁我哋再揾啲玻璃水又好，揾咩都好，就清咗塊鏡之後，咁啊諗住再試下，再蒸多一次，睇下會唔會即係做到效果好唔好啦？因為無謂俾人投訴啊，或者嗰樣嘢啦。咁點知喺我哋再蒸嘅時間咧，呢個 How are you咧同樣地出現。嗱，我想問先，你哋係咪已經試過幾次或者以往經驗？如果你捽甩咗，根本唔會再出現嘅先，係咪試過先？係啦，絕對係嘅。攞玻璃水又好，或者甚至攞漂白水都好啦。係捽完搽完之後咧，正常係唔會再出現㗎啦。OK，咁但係當我哋再一次蒸嘅時間咧，就出現咗 How are you 一樣喺度，仲加多一句 I can see you。唔係嘛？係啊。喂，咁樣啊，真係搞唔掂喎。係啊，即係咁樣要話俾你知佢睇到，睇到你哋係啦，所以呢一刻咧就我哋3個人對望咗，我諗都冇3秒啊，跟住大家一齊就離開呢間房嗱嗱聲咁樣咯。喂，好啦，咁你哋喺度做啊，你唔係普通員工，即係你唔係普通住客啊嘛，咁你哋一定會查究竟間房發生咩事啦。點解有啲咁嘅事？有冇再追查落去咧？嗱，其
其實咧呢一間酒店咧，因為佢歷史真係好耐嘅，咁其實喺呢度做嘢咧，係好多嘅一啲靈異事件咧，係都有發生嘅，時時都有嘅。即係基本上可能譬如有一啲好高大嘅花樽，差唔多成個人咁高嘅，可能5尺嘅一個花樽，你行過可能會有嘢忽然間拍一拍你啊咁樣。即係嗰啲咁咯，咁同埋有一啲譬如好大幅嘅畫啊咁樣，又會有人報就話喂，點解嗰幅畫裏邊嗰個女仔唔見咗㗎咁樣啊咁咯？報嘅意係員工佢哋發現。係啦，即係譬如可能啲 PA 阿姐啊，或者係啲 housekeeping 嘅同事啊，佢哋會講話即係報石 Q，唔知點解幅畫裏邊嗰個公仔唔見咗咁呢個其實都幾出名嘅。其實呢幅畫嘅女仔咧係着住一套青裝嘅，擺喺邊個呢幅畫？喺一個總統套房嘅門口㗎，就走廊嘅盡頭就係一間總統套房，咁佢就係掛咗個總統套房門口嘅。咁其實如果做過呢間酒店嘅人，一講起呢幅畫都知道係邊間嘅啦。即係好大張，係人都會見到嗰個青裝嘅女人嘅咁樣嘅。係啦，咁亦都有人即係言之鑿鑿話睇過佢出咗嚟行過啦咁樣。咁但係呢個我就未見過咯。OK，係咯，呢個個案都幾恐怖啊！即係令到一個外籍嘅人士，佢都相信有鬼，因為係佢個仔見到嘛。嗰件事咁啊，甚至乎即係驚動到佢哋會有啲嘅處理啊咁樣啦。咁由於係我哋一個親戚自己話翻俾我知嘅，咁我相信個可信性都非常高啦，係嘛？咁同埋知尖沙咀一帶，大家都知啦。尤其是即係佢講緊唔係話半島嗰間，半島大家更加知啦個歷史背景啦。咁但係其實嗰大嘅酒店都幾多呢啲怪事發生。雖然我哋香港人係比較少機會入住翻香港嘅酒店啦，咁但係由於都幾貼近自己嘅生活上邊啊，同埋自己嘅地區啦，咁所以聽落嚟咧都係幾深刻嘅呢個個案啊。咁所以咧去到我哋咧呢個位置第4位係11萬啊，超過11萬鬆啲嘅呢個 YouTube 嘅 channel。如果你未睇嘅説話咧，記住想睇翻個精華版本咧，就可以上翻去我哋嘅 YouTube 啦。個題目名叫尖沙咀呢間酒店猛鬼到老細個仔俾鬼迷，係啦，冇錯。咁但係你想聽晒全部嘅説話，梗係希望你可以真係由今日去2019年開始去參與月費支持我哋 m1.com 嘅恐怖在線啦。好啦，嗱翻嚟之後咧就會進入去到我哋最後一個部分啦，就會數俾你睇1、2、3，究竟邊3條片喺我哋嘅 YouTube channel 裏邊呢？哇！呢個數字係爆升嘅，係啦，即係頭先嗰啲咧都係上上落落，可能係幾千啊咁樣一個關口啊。咁但係一陣間冠軍嗰條片呢，係成幾萬啊，係啊，個幅度比較大啲嘅。好，翻嚟我哋最後一節見。潘兆聰，恐怖在線。潘兆聰，恐怖在線。新年快樂 ，Happy New Year！ 繼續我哋今晚2019年第一個恐怖在線嘅晚上啊！如果你願意喺屋企裏邊啦即係安坐於家中，費事出去同人逼啊，費事咁，係啦，咁不過雖然凍凍地啦都所以都費事出街都未定啦。咁呢有個被竇裏邊啦，安坐於家中睇住我哋今晚節目咧，都係多謝你有一個唔錯嘅選擇㗎。好啦，我哋今晚就數翻我哋 m1.com 啦，喺呢個 YouTube 嘅 channel 裏邊，究竟邊10條片咧過去呢一年咧最多人睇嘅。嗱，我頭先都話啦，唔係一定喺年頭嗰啲儲落多啲嘅view 數，因為你越擺得長，基本上有機會睇到嘅時間就越多啦。但係呢3條片，由第3位數翻到第1位，都喺年中發生嘅，即係話咧得半年時間啫，但係佢竟然係可以咧比立啊上到第1、2、3位。好啦，喺6月28號我哋上嘅呢條片嗱，呢一個題目咧，我知道好多人都中意聽、中意睇啊。除咗頭先所講嗰啲咩話凶宅啊，又或者係有片啊拍到話鬼嘢嗰啲之外咧，呢個題目咧好多人中意睇，因為咧佢又唔係淨係鬼啊，可能牽涉到咧一啲山精妖魅嘅嘢，
同埋香港以往都發生過一啲咧係人口失蹤案件，就話同一啲結界有關係噶嘛。喺6月28號請咗位嘉賓上嚟傾，咁當時咧呢位嘉賓就有一個Facebook 嘅 page 啦，叫做爆裂老嘢，咁啊好多人 like 嘅。咁啊由於我哋後來認識咗啦，咁啊請到一位朋友上嚟去講下佢曾經咧誤入咗西貢結界同埋點樣脫險嘅呢個個案，哇非常之好聽。結果喺我哋 YouTube 上邊咧有128,352個 view。好啦，再揾嚟有卡比。第3位係好啦，卡比。係你好啊，你好。OK， 嗱咁文字嘅版本咧就喺你哋嘅Facebook 裏邊啦嚇，專頁裏邊睇咗啦。喂，真係想你自己聲音演繹一次啦，幾時嘅事？你呢一單嘢？其實同阿鵬哥呢件事件嘅時間好近㗎。嗯，係因為當時我哋都係喺夏天啲時間啦。係。咁但係就即係成日我其實基本上咧係一個星期大概會下一次山或者2次山嘅。OK。咁路線都會定咗喺度，咁我哋冇諗過話會涉觸到即係靈異界或者呢啲咁嘅結界嘅範圍啦。係。咁啊都係正常，你行山都係諗住係風光明媚。練下身子嘅啫，咁就冇諗過話，點解會去到一個大家我唔認知嘅地方啊？你嗰度大約係西貢嘅邊度咧？你行嗰條路係？其實咧，我本身係由西灣山咁樣一路行，就經過浪茄，由浪茄過白蠟，白蠟就過糧船灣，咁糧船灣就再又行去呢個北丫碼頭嗰度，再上翻西壩嘅。一行幾人啊？1人7人啊，我哋。哇，都7個人嘅喎，其實都唔係都好多人嘅咯喎，已經嚇，基本上唔係太係咯。因為你哋咁有經驗啦。好啦，你覺得行到邊度位置嘅時候開始有啲異象咧？去到北丫碼頭就發覺係真係有啲唔同咗嘅，景色又好，或者我哋涉足我哋認知呢條路唔係咁樣嘅咯。點樣啊？當時有啲位置係消失咗嘅。因為我哋行到去北丫碼頭咧，其實我哋右手邊咧係會見到一堂梯，左手邊會有條橋仔咁樣直過去北丫碼頭啦。咩梯啊？咁我又嗰條梯係其實係直上呢個西壩頂嘅，咁啊直接去嗰個休息處同埋的士站嘅。OK， 係啦。咁我哋去到嗰個位置，我哋右手邊竟然係呢堂梯係冇咗嘅。即係你好肯定嘅，你每一次都見到條梯嘅。好 confirm 嘅，其實行山人士咧好多時都喺西壩嗰邊落翻嚟咧，就係過白蠟嘅話咧，必經係呢條梯嘅。但係條梯有冇可能俾人搬走㗎？會唔會㗎？勁難咯，我諗石屎做你都冇乜辦法搬得走。要你拆，我哋1個禮拜前行完，1個禮拜內你都拆都難。好啊，咁你見唔到條梯咁點啊？嗰刻，咁我哋嗰刻咪話，不如咁啦，我哋嘗試下。喂，因為我哋團隊係有句説話嘅，寧願難行都唔走回頭路嘅。哦，咁樣。咁我哋都唔想行翻轉頭，咁啊唯有我哋爆林行啦，咁啊入森林，為揾條斜路，因為方向感我對我哋行山人士嚟講係比較係強烈嘅，係個方向。咁你望到某個位置就大概估到嗰度係西壩嚟嘅。咁去到嗰個位置，咁我哋，咁不如我哋咁啦，我哋往呢個方向向斜行啦。咁我哋都盡可能係唔好行大概危險嘅地方啦。咁我哋見到個森林。咁我哋可以掹住樹腳啊，或者係追住啲樹草上頂咁樣。係。咁呢啲係我哋本身行山，譬如你好多人行爆林嘅路線嘅時候都會咁做嘅。咁選擇多啲樹根嘅位置啦。咁我哋你話發生嘅時間，我哋就咁望到堂梯唔見咗，咁意識下梗係要揾一條路俾自己行啦。咁路始終都係人行出嚟噶嘛。係。咁我哋往北丫碼頭方向嘅時候咧，我哋就望到一啲好奇怪嘅嘢啦，咁我哋望個森林有個入口嘅，點解我哋稱呼為入口咧？通常森林都係咁，你捐入樹就係叫森林啦。咁但係其實我哋去到嗰度咧係零零舍舍係喺北丫碼頭旁邊入去嘅位置咧，有個類似用樹織出嚟嘅拱門咁樣。咁樣突然間有個咁樣一個入口咁，淨係一個森林入口咁樣。係啦，類似有個森林入口咁樣。咁但係我哋因為當時係好猛烈嘅陽光嚟嘅，幾多點啊？大概咁我哋都大概都係2點幾3點鐘啦。我哋話休息一陣就行入去呢一個入口啦。好，咁我哋喺呢度選擇咗森林上啦，咁樣。咁啊，當時我哋喺呢個位置休息咗陣，咁大概3點鐘3點05分咁到出發啦。咁我哋望到當時嘅陽光係
烈陽嚟嘅，真係。係。咁我哋去到嗰個位置，我哋係有2級石級咁樣，咁係啲類似係花崗岩或者係石頭組成嘅一啲石路啦。好多行山人士都會見過呢啲石路啦。係。咁我哋望到嘅時候咧，我哋第一級咧係有陽光照到嘅地方嘅時候係好乾爽通爽嘅。咁唔會有啲咩異樣，但係踏第二步嘅時候，我哋感覺到地面係有山。我哋望清楚嘅時候，我哋發現第2級，因為冇太陽照到嘅地方已經係有晒山啊，有晒嗰啲好似水藻咁嘅嘢。咁快脆，覺得好奇怪，即係1級之隔就好似另一個世界咁樣。1級之隔就係另一個世界，入邊仲係我哋眼望入係灰暗嘅。咁我哋行山就好多時，我哋因為我比較中意行長征少少啦，即係比較可能時間長少少啊，咁嗰啲時間我哋會帶備好多嘢喺身啦。咁當時我哋覺得咁應該需要開電筒嘅，但係奇怪就係點解呢個森林暗得咁緊要咧？係灰暗色，基本上可能係已經係近黃昏尾嗰啲時間啲光嘅。咁我哋行路，咁對於我哋嚟講唔係一啲好大問題啦，咪照行咯。即係當時唔會覺得係好古怪咁，係咪真係自己記錯咧？咁樣咪照行咯，照入。咁呢啲死唔去嘅係咪先？後生仔啊，搏命咯。咁我哋行入去。咁我哋望到啲咩咧？就係話我哋入到去，呢人7人行到入去之後就，我哋其實可能大家冇懷疑啊，淨係發覺點解啲景色係完全唔同啊？咁我哋當時就係有嗱，我哋回頭望嘅時候咧，嗰個拱門係一個好光咁嘅入口。係。咁我哋向翻正常咁嘅方向望嘅時候係灰暗嘅，同埋我哋開電筒咧，我哋因為我用緊7200流明嘅電筒啦。咁基本上嗰個光度係好強嘅，咁大概有500米度嘅強光啦。咁但係我哋當時照出嚟嘅範圍大概係得10米度嘅啫。哦，即係照唔通啊！照唔通，係照唔通。咁樣係完全照唔通嘅。同埋開始個氣氛係有啲霧啊，好潮濕。但係我哋當時都係唔覺得係有啲蚊咬啊，有蟲叫啊，或者有鳥叫啊咁樣，因為你逢入親森林都好啦，個環境一定係有啲回音，又唔會察覺到你有冇啲咩蚊咬嗰啲，完全冇啊。咁我哋咪繼續行啦，一路行。咁大概我哋因為行山人士都會大概喺度打數啦，即係約莫行咗幾耐咁嘅時間。咁我哋通常個心算大約個時間，即係唔會話我一定100%好準喺呢個時間。咁我哋行緊嘅時候，約莫15分鐘到20分鐘啦。咁我發覺一樣嘢就係話，咦？點解即係喺個森林入邊都會有排屋仔嘅？哦，有排屋仔啊，係仲要唔係單排，係雙連排咁樣，即係我哋喺2排屋嘅中間。哦，冇人住嘅，冇人住嘅係荒廢咗啲2層高嗰啲廢屋咁樣。係。咁我哋喺心諗，點解呢度會有咁嘅屋啦？咁我哋1人7人，咁我就比較百厭同埋即係唔係特別怕啲神怪嘢。因為始終大家出生嘅時間係嗰啲即係接觸過。咁我哋行嘅時候就周圍望，係望到啲咩咧？我哋望到好多爛嘅門鎖啊、窗啊咁樣。咁我就好百厭咁就同其中一個咁嗌我師傅嘅人，我就話：喂，不如咁啦，我掟你上2樓望一望2樓係咩景色，或者周圍望一望。咁我上到望，即係掉咗上2樓之後，係發現係入邊有啲好舊式嘅鏡。大鏡，咁啊好多爛嘅床架啊，或者嗰啲台凳，我唔好 confirm 係咩啦，佢上面講咁都係用電筒照先望到屋入邊嘅情況嘅。咁佢聽翻阿卡比呢個個案，大家都會覺得哇，都盡係津津樂道啊，好想聽翻晒全部啊嘛，都係嗰句啦。精華咧，你都係聽唔晒㗎啦。最主要咧，不如去翻我哋嘅主網或者 Big Bear 嘅手機裏邊啦，真係重溫晒佢整個個案啦，好嘛？咁就唔使吊人啦，係咪？好啦，咁啊，多謝阿卡比啦，咁啊講咗呢一單嘅結界事件啦。其實當卡比之後嘅節目啦，都有一個女士嘅，類似都係話進入咗個結界，都係話喺西貢，係啦，都係類似咁嘅事件嘅。唔通真係有結界？你又信唔信呢？係啦，如果冇結界嘅説話，你又點樣去解釋？即係有一位嘅即係休班嘅警員係啦，丁麗華事件到而家都係揾唔到人，見唔到㗎。即係我哋唔夠膽講佢一定係離開咗呢個世界，因為揾唔到任何資料，揾唔到佢條屍體。咁所以究竟佢係咪喺呢個空間生存當中啦，定係點樣啦嚇？咁仲有其實亦都有一個朋友，佢亦都話自己曾經喺山間上面唔見咗幾日，
即係揾唔翻路出嚟。但好彩佢後來又出到翻嚟。咁講翻喺西貢呢個地方，又係西貢啊，佢見過嘅嘢好古怪啦，係啦，突然間見到好多墳墓啦，見到佢熟悉嘅人，佢叫佢嘅時間呢，佢哋又認唔到佢啦，即係好多呢啲古怪嘢啦。唔少人係有咁嘅經歷嘅，香港有，固之然台灣嗰啲紅衣小女孩都有。咁所以咧，呢個係比鬼靈異嘅嘢咧，係超越咗一啲嘅啦，係啦，更加多嘅神秘感啊，令到大家聽呢啲結界嘅嘢咧係如此投入啊。所以咧，去到我哋嘅第3位啦。好啦，究竟第2同第1位係邊兩條片呢？先嚟第2位先。第2位，我就以為咧呢個題目嘅點樣講，一定好多人中意聽啦，應該會喺10位裏邊咧會係好多啦，佔據住2-3條啦。點知又唔係喎？你諗下，即係你睇我節目都經常有人講酒店噶啦，唔知係咪大家會覺得喂，酒店嘅嘢，成日都聽噶啦，咁所以咧變咗好可能大家會選擇性真係會揀啲咧係個題目係好吸引嗰啲先去聽。有啲稍為冇咁吸引講酒店，唔聽啦，咪俾鬼渣，咪又開燈啊嗰啲咁樣嘅嘢啦。咁但係呢一條片關於酒店嘅嗱，除咗講喺尖沙咀啦，即係我頭先第4位嗰單之外啦，嗱呢個就係我哋去外地嘅酒店啦。外地嘅邊個地方我哋去得最多啦？最近嘅就係澳門啦。澳門雀龍酒店房間長期封鎖嘅原因係可能就係因為呢啲嘅標題啊。而家即係大家都知呢幾年啦，即係大家都中意玩標題噶啦，就係唔寫晒內容嘅。總之等你，佢想講咩呢？原因係啲咩呢？咁你就唔覺意就 click 咗入去睇噶啦嚇。即係哪怕你可能淨係睇2-3分鐘，但係都計咗個 view 咁。所以呢，我哋而家讀呢啲標題呢，係真係標題黨嚟㗎啦，都已經係。原因係咩呢？等佢自己講翻啦。我嘅嘉賓咧就係鬼啊，咁啊喺6月21號上嚟講過呢一單嘢。由於佢就係喺澳門當時係長期做嘢啦，所以上嚟做咗我嘉賓咧就講咗呢一件事，成為咗喺 YouTube 嘅 view 數裏邊都非常咁高，161,479個 view。大家係咪想知呢間雀龍酒店嗰個房長期封咗嘅原因係咩呢？等佢講翻。好啊，嗱呢間都好多嘢發生過嘅。最大一單嘢就係有啲黑幫嘅廝殺事件啦。嗰單嘢係發生幾多年啊？想當年，照我所知就係80年代嘅，即係80幾年嘅。係咁就簡單啲嚟講啦。咁啊，當其時就葡京都淨係得。即係雀龍酒店啦，唔緊要啦。咁就都係即係得一個叫做舊翼嘅，係啦，未有新翼。冇錯。咁嗰陣時即係嗰個年代咧，咁你大家都應該都知道黑幫呢個即係廝殺仇約活躍非常緊要嘅嗰個年代。係。咁就學主持人話齋啦，咁就當年發生咗一單好大嘅新聞，報紙都有賣嘅。係。咁就係成層都即係。叫做追斬到哇雞飛狗走嘅，係啦。咁就自從發生嗰單事件之後咧，咁就當然好多真係以訛傳訛嘅傳聞出嚟啦。咁所以亦都跟住亦都叫做杯弓蛇影嘅情況底下咧，亦都我所知咧有好多嘅新聞，關於呢一方面，即係關於啲靈異事件咧，亦都相繼出現。係嘛？當時死咗幾多人嘅？以你所記得，當其時係死咗兩個嘅，係香港人定係澳門人嚟？香港人嚟嘅，因為嗰2個就係過去受命於斬去殺，係啦，即係叫做即係希望講數啦，係啦，係啦。咁嗰陣時其實都唔使話點隱瞞嘅，呢單新聞即係當年都澳門好大嘅鬧到，咁就報紙都賣晒嘅。OK，咁就即係個結局就係卒之就大廝殺，咁就成個即係層嗰一層嘅層數咧，係成條走廊都血肉橫飛嘅。咁係咪真係封晒之後，成層冇賣出嚟？當其時發生咗呢單新聞之後咧，咁就因為本身我有個 uncle 啦，咁就係呢個雀龍酒店嘅入邊嘅叫做保安主管高層啦。哇！咁一定知道晒所有嘢。咁就知道收到好多呢方面嘅消息嘅。咁就係嘅。當其時跟住嗰1個月係嗰一層係封晒嘅。係啦。封晒意思係嗱要清晒咧，一定係咁樣啦。係。有冇做法事咧？法事當其時未做，但係不過後尾發現唔可以唔做。嗱，
就係呢個部分要聽啦，嚟啦，鬼哥。係啊，即係但係不過即係即係我所知嘅嘢，我有話直説啦，都冇所謂啦，俾大家聽下。咁但係不過唔係話集中係嗰層數嘅，係其實因為嗰間叫做最有歷史嘅雀龍酒店啦，係咯，咁就其實已經係不嬲好多呢一方面嘅大家聽到嘅嘢，係啦，咁當然其實係唔同層數都有都有。咁即係內部佢哋啲人咧，其實係某一啲層數某一啲房係真係收起咗，係唔會賣出去嘅。係啦，講唔講得㗎？嗰個年代㗎，講緊係啦，就咪而家啦。其實照我即係而家我就少再接觸咗佢酒店嗰方面嘅人啦。咁我就即係而家唔知仲係咪咁嘅情況。但係我當年所知嘅咧，係某一啲層數、某一啲房係點解話真係要收起咗唔賣咧？係因為的而且確係好犀利嘅。好，見過啲咩？我聽過啲譬如其中一單最犀利嘅就係響4樓。4樓其中一間房，照我所知係即係呢個就照我所知到而家今時今日都冇再攞出嚟賣嘅，係咁就嗰間房咧係發生過啲乜咧？就係即係當年曾經係一對韓國夫婦，咁就入住呢間房，咁就到半夜三更嘅時候咧就以為地震，因為張床係咁震。係 ，OK，但係咪水床嚟啊？普通床嚟嘅，係啦。咁呢一個即係呢一單新聞點解我會知咧？就係因為就係我 uncle 話翻俾我聽嘅，有單咁嘅事就係 OK。咁喂咁嘅事喎，咁跟住佢哋就打電話啦，reception 啦，或者即係 call 人啦，喂搞唔掂喎，點解咁樣咁樣樣？咁就跟住我 uncle 係當其時其中一個有份去處理呢單事嘅人嚟嘅，咁就上到間房。咁就嗰一對韓國夫婦就話喂，搞呢啲咁嘅情況喎，搞唔掂喎，係咪地震啊？咁當其時其實就冇發生任何事嘅，即係澳門你都知啦，係啦，梗係唔會啦，係啦，好少地震呢個地方啦。咁佢哋係開住房門喺度討論緊呢件事嘅。咁我 uncle 佢方面亦都有啲人亦都入去即係 check 嗰間房啦，睇下有冇特別情況發生。就當其時就以為係冇嘢嘅。我想問佢入到去冇見到張床係震㗎嘛？冇嘅，冇靜止咗㗎啦，已經。窗係密封嘅，酒店房不嬲窗密封㗎啦。係啊。冷氣亦都開極大極都唔會關張床嘅啫。咁但係不過跟住發生一件事就令到大家都冇管動嘅。嚟。就係當佢企翻出門口同呢對韓國夫婦喺度解釋緊，喂，其實都冇乜嘢喎，其實係咪啲咩特別事啊？嗰道房門係忽然間好大力咁嘣一聲閂埋咗。但係佢哋企個位置喺邊度㗎？啱啱企咗喺房門口出翻去走廊。咁有冇扮到佢哋本身？冇扮到佢。啱啱行咗出邊。係啦。哇，咁樣。因為嗰啲房門同埋葡京啲即係着落啲房門咧，係唔會即係唔係有嗰啲即係有 elastic 嗰隻嘅。即係唔係彈弓。唔係彈弓房。係啦。係你只有自己用力閂，要用力去閂道門先會閂嘅。係。咁但係不過喺冇任何人掂嗰道門嘅情況底下，忽然之間就當佢哋行翻出去解釋緊呢件事嘅時候，到房門就嘣一聲閂埋。咁即係幾個人都全部見到㗎咯喎。係。哇！咁走夾唔唞啦係嘛？咁當然就話。點解會發生啲咁嘅事咧？咁第一時間咁當然亦都即係佢哋在於職責所在要查明究竟噶嘛。咁就亦都即刻攞個鎖匙開翻道門。咁你知啦，佢哋即係嗰個部門有萬能匙噶嘛。咁但係即係電動房門嚟嘅。咁但係不過插極都開唔翻。就算萬能匙都係開唔到，都係繼續着紅燈開唔到。咁點算啊？咁跟住就。既然係咁樣嘅話，咁唯有就轉房啦。係咯 ，OK。但係啲嘢喺裏邊嘅喎，行李啊。係啦，咁啲嘢喺裏邊啦。咁跟住亦都安排咗，先安排咗安頓咗客人先啦。咁跟住亦都要即係正所謂壯膽啦。亦都幾個男丁轉頭再要學你話齋入房攞翻啲行李㗎嘛。係啊。咁開門開唔到點咧？咪焗住要爆門咯！真係要到爆門啊！要爆門！哇！OK，爆到，真係爆到！幾條萬能匙都不停咁着紅燈，咁咪爆門咯，開鎖咯。
一爆門咧，開翻鎖咧，就其實就冇乜話太大嘅改變裏邊係啦，唔可以見到嘢喺裏邊係啦。係啦，啲篋佢哋都繼續攞得翻，各樣嘅嘢。咁但係不過即係根據我 uncle 嘅陳述，就係當佢哋攞晒嘅嘢，預備咗出房嘅時候，我 uncle 係好清楚嘅，即係佢亦都佢嘅下屬好清楚聽到有把聲嘅樓。哇！好乸堅喎，咁樣呢單嘢。係咁，所以自此之後就呢一間房，照我所知就打咩咗嘅。係啦，呢單嘢都好記得嘅。咁由於大家都知啦，酒店嘅嘢一定會成為主題啦嚇，成日都打嚟講話酒店遇到嘅嘢㗎啦。再加上澳門我哋太近啊，所以咧都係好貼地、好貼身嘅一個事件啦，令到大家喺呢個 YouTube 裏邊咧就係啦，好中意攞嚟睇下啦嚇。咁佢又講咗呢個原因啦。咁咧喺過去我哋做呢個倒數嘅時間啦，我舊年都有講嘅，就係話有時咧喺過去一年啊，或者呢幾年間咧，都成日出去做得靈探啦，係啦。喺2018年啦，我都去咗好多地方啦，台灣啊，唔使講啦嚇，泰國更加會啦，因為我哋亦都會有啲團去啦，咁啊變咗一定會做啲靈探啦。亦都去咗 KL 啦、吉隆坡啦，我就比較少去，但係舊年都有機會去咗吉隆坡啊咁樣啦，或者日本啦，係啦 Actual 會帶我去啲地方啊咁樣啦。咁咧我都以為大家會中意睇啲靈探，我以為啲靈探片咧係會幾高 view 數，但係結果咧真係10大不入嘅喎。舊年都係咁樣，我舊年都係咁講。原來大家未必真係好中意睇啲靈探，因為好可能係第一即係睇住攞部機去啲荒山野嶺或者荒廢咗嘅地方，係有啲刺激感嘅。咁但係如果都做咗咁多年咧，同埋我又未必拍到嘢翻嚟嘅。就算拍到嘢，一團煙有啲嘢嘅咁樣，都未必係好令人信服，係嘛？除咗喺屯門嗰單嘢，屯門嗰個水塘嗰件事係咪先？即係相信大家都會記得，我哋同啲師傅過去做啲招魂嘅儀式咁樣。咁嗰件事就話聽到嘅類似啲小朋友聲就話：媽媽我去邊啊？咁樣。哇！我估呢條都應該入10大啩。其實我哋有冇做精華呢條片一定有噶嘛？係咯，呢條片都有入10大嘅喎。嗱，我麻煩 Eric 真係幫我去揾一揾呢條片嘅 view 數幾多咧？冇理由唔入10大喎。我覺得一定入嘅喺我心目中裏邊。因為喺我當晚做完節目啦，即刻喺出邊我哋 office 裏邊同 Eric 啦同埋子宇做咗一個 Facebook Live 啊！哇，呢個 Live 咧，我而家計落差唔多有10幾萬人睇個 Facebook Live。咁當然唔係 YouTube 啦，我冇嗰日嘅冇擺到上 YouTube， 淨係擺上我個 Facebook。咁 Facebook 都 count 到有幾多人睇噶嘛？哇！呢條片好勁，10幾萬人睇過，但係點解 YouTube 又唔入嘅咧？好奇怪啦，係啦，即係咪睇 YouTube 同睇 Facebook 嘅人係兩班人呢？唔知。咁所以呢，第一位真係唔係呢條片，而係呢個差唔多去到成20萬 YouTube view 數，喺6月6號上架嘅。大家應該會記得噶啦。我亦都要多謝我呢一位嘉賓朋友啦，即係佢講完呢件事之後呢，令到唔少人呢係即刻俾錢啊，要聽佢講呢一單個案。標題係咩呢？就係唱片監製前妻住九龍城凶宅險被索命。嘉賓呢就係唱片監製 Gary Chan 啊。好，聽翻啲先啦。第一位，好啦，咁不如由幾時開始嘅呢件事？其實呢件事呢，就喺我同我前妻啱啱結婚，咁啊結婚嗰陣時應該係02年。嗯。咁啊，因為結婚啦，咁所以要揾地方搬啦，即係搬個大啲嘅地方。係。咁就一齊去睇樓啦嗰陣時，咁啊揾咗一個喺九龍區嘅一個舊區咧，叫做舊嘅。喂，其實都可以講嘅喎，因為我哋上次都講咗嗰啲，係啊，因為有晒新聞嘅成單嘢，係咪？誒，都係嘅。係咯。唔係我即係咪？我唔係好唔介意嘅，我其實唔介意㗎。咁啊堅嘅呢單嘢。係啊，咁其實係喺呢個九龍城同九龍塘之間交界嘅一個地方，嗰條街名都講得。嗰度係叫秀竹園道。
係嚇，咁某一棟啦嚇。OK 嚇某一棟啦，某棟啦。你想講嘅一陣，你補充翻。我自己補充。OK 係啦。咁就去睇咯。咁啊，我記得去睇嗰陣時咧，我就睇去睇樓啦。咁間屋好大。千幾尺。佢建築面積應該係1500幾尺。咁佢實用面積就應該冇1300尺都1200尺，因為佢係嗰啲。佢都仲有 lift 嘅，即係佢唔係冇 lift 嗰啲舊。佢哋嗰度嗰個區啲人形容呢啲叫做洋樓啦，即係舊式嘅洋樓啦，唔係唐樓，所以有 lift 嘅。係。咁但係因為架 lift 咧，因為佢得7層嘅，因為佢舊式啊嘛。係啊。咁咧就架 lift 咧就只可以上到去6樓，然後間棟樓就有7層。咁我睇過，我住嗰個單位就係第7樓嘅。咁所以我要搭完 lift 咧就要行一層。咁我就睇佢睇嘅，我記得我就好中意嘅去見到，因為咧間屋即係完全唔係大家想象鬼屋 feel 唔係嘅。No， 嗰間屋係正之後索啊，我覺得，因為第一佢啲舊式嘅建築咧個實用率好大，冇窗台啦，唔係而家香港嗰啲籠屋啦嚇。咁啊樓底又高啦，咁啊落地玻璃加個大露台就哇光猛到不得了，通爽對流窗咁嗰啲齊晒。仲要世足賢道，其實正中又大旺，旺中又大正，係啊，好舒服嘅真係。我同埋好中意嗰條街嘅，因為嗰條街咧其實咧你行過隔離2條街咧就已經係九龍城好旺嘅區，好多嘢食。但係嗰條街咧世足賢道咧，如果大家我諗各位觀眾有經過過都知嘅，嗰度咧其實24小時都冇人嘅條街。有啲放狗咯，係啦，或者有啲賓妹啦，冇錯啦，即係工人啦，工人姐姐咁咯，咁就好靜。咁因為我做呢個行業，我就要比較一個寧靜啲嘅環境。咁但係因為我嗰陣時我係租嘅啫。咁我就去啦。咁我記得第一次去睇完，我個心已經好中意啦。咁我就跟住問啦。咁但係因為佢個租金好昂貴咧，又係咁上下大。雖然講緊即係20年前啊，係嘛，10幾年前啊，02年。咁但係我就唔好啦，太貴啦 ，out of 我 budget 啦。咁但係咧，隔咗2日咧，嗰個業主就同我聯絡，佢就可以有得傾下咁咯。咁結果傾咗一個係 within 我個 budget 裏邊嘅租金，係平嘅，平咗好多，好多添。咁咁我就覺得咦，哇，咁就真係幾抵咁咯。咁其實我嗰陣時一路都冇諗過。係咪因為間屋有問題，所以可以咁平？其實我一路都冇諗過，因為嗰陣時即係我啱啱搞緊結婚啦，咁我好多嘢要好忙籌備緊，我根本冇諗咁多嘢。咁啊跟住就咁啊搬入去住咯。OK。咁啊跟住結咗婚啦，同我前妻咁啊一路開頭住都冇嘢嘅。唔係因為我記得我搬入去嗰日都冇嘢嘅。咁啊。咁你知我未搬入去之前，咁香港人就不嬲有個習慣㗎啦，即係叫拜四角啦。係。咁我咧就其實係一個唔係好迷信嘅人嚟嘅。咁我就只不過係因為即係傳統家庭長大嘅小朋友咁，阿媽話都要拜下㗎咁。咁但係我前妻咧就佢好唔相信呢啲嘢，即係佢一個好唔迷信嘅，甚至去到都幾抗拒嘅，即係佢覺得呢啲嘢多餘。佢都幾西化嘅，係嗰啲咁樣嘅，係啦。咁我就話唔緊要啦，咁你唔中意就咪等我搞咯，你點都唔識搞啦咁咯。咁我就好似一般香港人咁咯，買啲香燭，咁咪上去拜四角咯。我一個人上去嘅啫。嗰陣時間屋嗰陣時咩都未擺入去嘅，即係間吉屋嚟嘅啫。咁我咪拜啦，咁咪拜四角唔使解釋啦，大家都知點啦，即係4個角落加個中間位咁啦。係啊。咁點完晒啲香，咁你知間屋。就算你打開窗都好煙噶嘛，咁我哋正常點完啲香，我就梗係落樓下避先啦。等佢啲香燒完，我咪上去清咯。咁我落去飲完杯咖啡，咁諗住上去清理個現場，我就嗰陣時我冇覺得係咩事，我後尾先至諗翻呢件事，就係我上去清嘅時候咧，啲香咧就全部熄晒㗎啦，即係啲香燭，但係啲香咧就好似冇乜燒過咁嘅，即係佢唔係一支燒完嘅香嚟嘅。即係唔係淨翻支香雞？唔係，佢全部香都係燒咗少少嘅啫，但係就熄咗㗎啦。係，咁會唔會忽然大風咧？嗱，呢個我唔知啊。咁但係如果佢大風，因為首先間屋夠有翻咁大，係，同埋如果要熄冇理由5個位都熄晒㗎。咁就好大風㗎啦。係咯，好大風啊。係啦 ，OK。咁我當時就冇理過。咁可能呢個係巧合，我唔知嚇。係。咁但係我就只不過係咁樣，我就。咁咪冇嘢咯，冇嘢咯，咪執啲嘢撇啦，都係咁咯。咁就輾就冇嘢啦，咁啊搬入去住啦。咁啊開頭嗰2個月冇乜事嘅，係好正常。係
咁啊嗰度就一梯兩伙嘅，咁啊我對面仲有個鄰居嘅。咁咧就去到住到好似係第3個月開始啦，因為我對面個鄰居就搬走咗。咁我仲話：咦，我搬走咗，我話仲正啦，即係一梯兩伙，隔離又冇人住，咁啊唔使嘈添，唔會嘈住我咁咯。咁就反而，但係我覺得就佢搬咗之後就開始有啲奇怪事。即係阿前妻。係啦，即係對隔離屋嘅鄰居搬走咗之後。佢發生咩事？咁就嗰陣時，因為我工作就好唔定時嘅，即係基本上係冇時間限制嘅，即係我做到頂唔順先瞓嗰啲人嚟啦。咁佢就因為佢嗰陣時都直翻一個比較佢都唔係好定時翻工嘅，佢嗰個行業。咁啊，所以佢有時翻到嚟，大家都唔會理大家，佢唔會阻我做嘢，佢就會瞓先咧咁咯。咁我就突然間開始，我記得第一次就係佢瞓咗2個鐘、3個鐘嗰陣時，應該係半夜2點零3點。對我嚟講係好早啊，即係我工作。咁我見到佢行咗出廳，咁坐咗喺度，跟住我話：咦，我做咩你唔瞓？跟住佢唔睬我。咁跟住就我問佢兩問啦，跟住佢話：你唔好煩我啦咁。咁跟住就開始講一啲日頭發生過一啲好瑣碎嘅事，即係瑣碎到例如係點解你嗰對鞋唔放翻落鞋櫃咧？點解你個鎖匙周圍劈咧？即係呢啲咁簡單嘢，但係佢係發我好大脾氣嘅。咁就鬧我啦，咁啊鬧啦，咁你知啦，即係我啱啱結婚。咁我又可能覺得會唔會係啲女士啱啱結婚個情緒未曾適應啦？咁啊或者係發脾氣啊、小姐脾氣呢啲，我估係咁啊。咁啊跟住佢鬧完咁啊鬧完我一輪咁鬧咗半個鐘咁咯。咁我其實中間我有試過解釋嘅，但係我每次一同佢解釋一樣嘢，佢就會轉話題啦。即係譬如佢鬧緊我鎖匙嘅故仔，我一解釋佢就會鬧我對襪嘅故仔。即係總之係 non-stop 要揾啲嘢出嚟鬧嘅。不停轉嘅。OK。咁啊跟住咧鬧咗我一陣，佢就唔理你啊，咁佢就翻房瞓。咁我冇理佢啦。咁我一路做嘢做到朝頭早，我先瞓嘅通常。咁我到我差唔多瞓，佢就起身啦。跟住我就咁，其實我想氹翻佢嘅，因為佢之前占士嗰晚發嬲嘛。咁我就問，點講咗一陣，佢話咩事啊？我話吓咩事？我咪話俾你聽，即係解釋翻件事。咁解釋咩事啊？即係佢係斷片，佢就好似完全冇發生過鬧我嗰個畫面嘅情況咯。咁我就覺得你咪玩嘢咧。即係你知香港女性係嘛？即係我哋男性永遠都鬥佢唔贏啊嘛。咁啊跟住我就好咁啊，鼓聲吞嚟啊咁。咁就慢慢咧，呢一個情況咧，由開始1個月1-2次，就變成每個禮拜有1次，然後就慢慢變成每個禮拜有2-3次。咁咧仲要開始越嚟越佢個脾氣越嚟越勁嘅。由初都係鬧，開始就掟嘢啊，即係會突然間揾啲嘢揼下。踢下啲凳啊，開始有啲咁嘅嘢啦。咁我就覺得，咦，即係咪個情緒就有啲問題啊？咁當時當刻我有嘗試過同我身邊啲朋友講，啲男性朋友啦，你知男人man talk 咩都講下㗎啦。係啦，咁同埋我又新婚，咁我又問下啲結過婚嘅朋友，我話係咪會係咁㗎？佢話會唔會係個真係你係咪？佢個情緒係咪真係有啲事啫？佢話係咪啲工作壓力啊？佢話而家呢個年代，即係嗰個年代啊，嗰陣時講緊10幾年前，已經開始比較大家認識情緒病㗎啦。咁我啲朋友就話：不如你帶佢去睇下精神科啦。咁跟住我睇下點啦。咁其實我嗰陣時有同我前妻提過嘅，即係會唔會睇下醫生啊？會唔會即係減輕下啲壓力啊？咁佢一聽我講呢啲就好抗拒。OK。咁我就一路成件事咧。就一路咁樣 suffer，就最慘咧就係頭先我講嘅，因為件事一路越嚟越嚴重啊！佢由嗰陣時開頭係本來係成件事吵吵鬧鬧，可能半個鐘咧，去到中段係講緊2-3個鐘頭嘅。即係講緊如果佢半夜3點鐘起身同我玩嘢咧，我玩到天光佢先會瞓翻嘅。咁你覺得當時佢嘅意識形態係咪佢嚟，定係有另一啲嘢入咗佢身體咧？我嗰陣時未覺得，因為我真係冇諗過係呢一 part 嘢，即係我淨係覺得可能係佢。我覺得佢係精神有啲問題，即係可能真係情緒病，而佢控制唔到。咁但係對於我嘅生活好大影響啦，因為我真係要天光我先瞓得翻咯。即係我成晚坐喺度，哇係受。咁最慘係我同我啲朋友呻，我啲朋友係即係我啲朋友都好好嘅，但係因為
你諗下嗰個場景，即係我兩公婆夜晚得我兩公婆喺屋企發生嘅事，我冇第三者做證人。咁好多朋友就講：係咪你喺度玩嘢啊？係咪你喺度作古仔啊？或者係挑剔咁樣啦。係啦，即係跟住我又有冤無數，大佬啊，唔通我真係拍低佢？因為當年嗰陣時未有 smartphone 嚇。OK， 如果有我會拍嘅，其實我又諗翻起 Facebook Live 咗佢。係啦，或者我嗰陣時即刻揾你啦。但係直至有一個人嚟到。咁咧就呢個人嚟係啦，咁但係呢個人嚟之前，仲有先係發生咗一件事，令我諗起關於同靈界有關。OK。咁咧大家唔知，如果大家唔知道咧，有個其實秀竹園道咧就係一條即係一條街有兩個入口嘅，一個入口就係嘉雲邊道入，一個入口就係個出口就係呢個出口就係書院道嘅。咁我通常我哋平時夜晚我翻屋企搭的士就一定係會喺嘉雲邊道嗰度落車，就因為佢近路口啊嘛。咁我落車行兩步就翻到屋企嘅。咁有一日咧就我已經翻到屋企㗎啦，黃昏嚟嗰隻，好似係啦黃昏啦，咁我前妻就話佢搭緊車翻嚟，搭緊的士翻嚟。咁啊，因為佢搭嗰個香港的士唔識路，就停咗喺書院道嗰邊落。咁佢書院道就係街尾，佢要行翻過嚟，要行成條街先翻過嚟。咁個司機就唔識路喺嗰度停啦。咁啊，佢就同個司機講話：如果要兜翻去街頭，好鬼煩啊，唔使我下次行啦。咁你知咁佢話嗰度落車咯。咁啊，佢落車佢係喺度俾錢個司機找續嗰陣時。佢話個司機同佢講咗一句説話。佢話個司機話：小姐，你呢條街咁平時好靜喎，咁多人嘅咧今晚咁。咁就佢就話佢就即不其然望一望出邊咧，佢就係喎，平時條街冇人㗎，都咁多人嘅咧咁。真係佢都見到啊？佢話佢都見到，佢而係佢個的士哥哥同佢講話見到先，佢然後佢望，咁佢找續緊啊嘛，咁啊袋翻啲錢啦，咁佢一路慢慢行翻過嚟。咁佢就話佢行嗰個過程，其實佢都冇乜望嗰啲人嘅，佢就望住個地下，即係快快脆脆翻屋企咁嘅啫。佢就感覺到，咁我問翻佢，咁你見到嗰啲人係點樣？佢話佢冇好正眼望，佢話但係佢話類似係咩咧？類似我哋平時啲大節日夜晚食完飯咧，咪有啲 family 喺啲大廈門口等的士啊，即係一家大細咁樣咧。佢話條街度成間啲大廈門口又堆咁，個門口都有堆咁嘅人喎。即係忽然間唔知點解大家出晒嚟嘅咁樣。係啦，即係佢將啲落車嗰陣時就見到佢感覺到個周圍嗰個狀況係咁，但係嗰日嘅首先第一佢唔係任何大節日嚟嘅。咁同埋我喺屋企，佢一翻到上嚟屋企就同我講呢件事啦。咁我屋企有個好大嘅露台嘅，咁我就即刻飆出去個露台睇下條街係咪有冇人啦。一出去我就望一望，咦，一個人都冇喎，係好寧靜，因為我屋企條街不嬲都好寧靜。咁我就已經覺得唔係啩，就講乜嘢啊你？講乜嘢啊你啊？咁跟住，咁我就冇件事啦。咁啊其實呢件事之後，我有落過去樓下問過嗰個看更叔叔，因為我諗佢應該會好清楚。係啊。咁我就問我話香港叔叔就傾緊偈咁啦，咁我就話呢度以前係咪有冇啲咩㗎？有冇啲咩？你開始有呢啲嘢啦，開始有啦，係啦，我開始有啦，即係我覺得冇理由咁奇怪啊！咁同埋因為我嗰陣時搬咗入去都係3個零4個月啫嘛，咁我就問，咁但係咧嗰個香港叔叔咧，基本上係不加思索嘅，就已經話冇冇呢啲咁嘅嘢㗎。都有㗎，即係我反而覺得你咁快答我嘅，咁即係佢已經代咗答案啦，答得咁爽嘅，咁樣咯。咁我就冇理到啦。咁我淨係覺得咁唔知係咪即係我冇再深究落去啦。咁又係咁啦，但係嗰個情況依然持續㗎。我頭先講嗰個，即係佢夜晚間唔中。有癲嘅，係啊嚟啊！我慣㗎啦，嗰陣時我已經開始習慣，所以我有時喺錄音室咧，即係我匿埋咧，我明知，咦，我橫掂用有2個鐘頭先講，我捱埋，我喺公司做多2個鐘頭先翻去啦，嗰啲咁樣。就係呢條片啊，咁啊多謝呢位唱片監製朋友 Gary Chan 啦，咁啊上嚟講翻呢一單嘢啦，真係當時講完之後咧，令到好多朋友咧，真係話要追住聽我節目。咁我喺佢身邊其他人都講話，我就係因為想聽佢整個故事啊，所以我買咗你嘅節目啊咁樣。哇！我真係多謝，我都未請阿 Gary 食飯添啊。咁我都講咗俾佢知啊，呢條
片嘅 view 數咧破晒我哋紀錄啦，差唔多接近20萬。雖然對可能香港其他好紅嗰啲 YouTuber 嚟講，呢20萬都係爭佢哋可能2-3倍，佢哋都有幾十萬嘅場，即係輕而易舉有幾十萬啊！食下腸粉又都有幾十萬嘅，即係屋企可能係爆下屎渠都有幾十萬。即係我哋唔係咁容易有嘅，因為我哋嘅基數細啊嘛，唔夠佢哋咁多啊嘛。但係我哋會繼續努力噶啦，係啦，希望喺2019年咧多啲人去 subscribe 我哋嘅 YouTube channel 啦，令到我哋嘅 YouTube 嘅收入咧都會多啲啦，咁啊幫助到我哋其他嘅公司嘅運作啦。咁啊係啦，呢條片都唔錯噶啦，係我哋意料之外嚟嘅，咁啊成為咗第一位。係啦，咁啊頭先咪講嘅話，關於屯門嗰條片啊，即係錄到怪聲，媽媽外邊啊嗰個咧，點解冇咧？嗱，我哋揾咗啦，原來咧我哋真係冇擺咗喺精華喎。邊個唔擺上去？點解咧？點解唔擺上去嘅你哋？哦，真係啊，係啦，唉，呢啲咪 cheap 咯，收費唔俾人聽咯，結果就只係收費裏邊聽到啦。但係唔緊要，都擺咗喺Facebook，咁都有10幾萬即係睇咗我哋嗰條事後分析嗰條片嘅。但係唔緊要啦，係啦，都交代聲啦。點解嗰條片唔入10大咧？冇理由噶嘛，原來我哋冇擺到上去，就係咁講啦。咁所以你都想聽嘅説話咧，都係嗰句啦，俾錢啦，參與月費啦。今日講咗好多俾錢啦，希望大家都真係會有個行動，撳一撳部手機就搞掂噶啦，係啦。無論有冇 PayPal 嘅 account 都唔緊要啦，因為有信用卡就搞掂噶啦。又或者係用Coins 啊，Big Bear Coins 啊去支持啦，或者銀行入數啊咁樣啦。好啦，咁啊今晚時間差唔多啦，咁啊公佈咗10大個位置。如果都唔夠清楚嘅説話，自己可以根據翻我哋頭先所打出嚟嘅標題啦，去翻精華裏邊咧就聽翻晒全部啊咁樣啦嚇。誒或者你揾翻啲精華片段嘅説話，咦點解我舊年 countdown 又係呢件衫嘅咧？冇錯，以後呢件衫就係 countdown 噶啦。出年我都會着呢件衫翻嚟同大家 countdown嘅，所以咧如果你睇到舊年嗰條片，唔好以為睇錯，我每年都會着翻同一件衫。專口嚟 countdown 嘅，咁你就記得呢件衫係一定 countdown 嘅，除咗 countdown 之外唔着嘅咁啊。好啦，咁啊時間差唔多啦，記住咯，喺1月1號真真正啦嚇，聽晚翻嚟嘅恐怖在線，咁就會咧又係講一個香港非常之鬧鬼多嘅地方，就係坪石邨。我哋有一位嘅街坊帶我哋 tour around 呢個坪石邨啦，咁行晒所有呢啲鬧鬼嘅地點嘅，想睇到嘅説話。聽晚記住11點40分喺翻我哋 mm.com 或者 Big Bear 手機 app 裏邊啦，睇翻我哋現場直播啦。好，聽晚再見，拜拜。不同嘅空間，卻因為機緣嘅巧合而生關係，眾生在互望，但願不相干。